家係好離譜，係咪？所以我嗰日就發言嘅時候，我咪鬧呢個民建聯，又鬧民主黨。咁民主黨嘅主席就認錯啊嘛，佢認為佢哋當年支持領匯上市係錯，至少你都有一個咁嘅 statement 啊，係咪？即係我哋記錄在案。當初我鬧你錯，你又唔認，係咪？我哋喺選舉嘅時候，陶君行喐啊李華明啊反面，係嘛？咁而家你個主席行出嚟就認錯，因為嗰個動議係咪？其實證明係我啱啫嘛，講嚟講去就證明我哋啱㗎嘛。當年我喺電台做緊，日喺度鬧，係嘛？啊大班就俾人喐，係嘛？幾乎俾人暗殺咁滯，係嘛？即係我哋企得最硬啫嘛。長毛同佢頂喺立法會門口，佢哋啲人為咗殺阿鄭大奸嘅時候，係嘛？喂，呢啲全部大佬有晒記錄喺度嘅，你呢班人講乜都冇用，係咪？陳偉業係嘛？陶君行係嘛？我喺電台，長毛佢社民連嗰幾個主要嘅成員，即係反對領匯上市嘅立場係好清晰㗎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嗰日講嘅時候，佢哋冇人夠膽駁我哋嘴㗎，死狗咁咯，唯有係嘛？咁第二條咧就係呢個亦都係我哋面臨嘅一個最大嘅困難咯。但係呢兩樣嘢我哋都做喎，冇得唔做喎。嗱，譬如阿牛嗰單而家咧就因為我哋上訴輸咗啦，咁啊另外就佢又唔俾我哋去終審法院啦。咁換言之，我哋就而家排隊去接受審訊啦，係嘛？咁會出現一種情況就係，如果佢多數都係罰錢啦，我哋啲參加即係廣播嘅人，咁但係阿牛嗰班咧就可能就罰得嚴重啲啦，佢亦都可以判佢坐監嘅。咁我諗佢就唔會啦嚇，咁但係我哋嘅策略就係，如果我哋全部集體唔交罰款，咁你咪判我坐監咩？嗱，嗰個就係另外一種抗爭，即係我哋到時就會傾啦嚇。咁但係呢單我哋有排拖嘅。咁公民抗命嗰度就而家都仲未坐監，咁但係你再嚟就好難講啦。你長毛上次就係個法官，即係為咗要判佢社會服務令，所以長篇大論係嘛？咁佢係唔敢判佢坐監嘅，講句難聽啲係嘛？佢又唔想益我哋嘅，因為嗰日我已經喺度啲電台電視喺度準備搏咪㗎啦。佢哋一兩個一判坐監，我行出嚟就講嘢㗎啦，係咪？佢唔會俾你有呢個，暫時未到呢個即係咩呢個地步。但係我最近問呢個警務處長一個問題，我要佢書面答我嘅，就係過去一年你究竟用襲警罪告幾多個參加社會運動嘅人？動不動係襲警。你喺街鬥條金毛，佢還拖揼你，嗰啲又叫襲擊，係嘛？喂，大佬喺個遊行嗰度，大家作碰撞，肢體碰撞，又係叫佢襲警，係嘛？咁啊襲警係好嚴重嘅罪行，通常都係判坐監嘅。咁啊馮炳德嗰啲坐2鑊添啊，好似好恰啲咁嘅 Julian 係嘛？皇后碼頭一鑊，跟住普選遊行嗰個又一鑊，係嘛？我判佢2次，我哋而家會幫佢想辦法幫佢上訴啦。即係呢個肥仔都係凄涼，咁所以其實佢亦都可以利用呢個襲警罪嚟搞我哋嘅，佢下次佢就唔會告你非法集會、非法集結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就係、我哋而家會面臨一個咁嘅問題啦嚇。不過我覺得無論係公民抗命或者司法覆核都好啦，我哋都會繼續做嘅。咁當然司法覆核嗰度有好大鑊啦，而家起碼就嗱有一單咧，我哋就抗告嘅，即係公民呢、呢個民間電台上訴，我哋輸咗，佢要 claim 我哋堂費，呢個黃仁龍一冇良心係嘛？刑事案你輸官司，你上訴你贏咗，你 claim 咩我堂費啫？係咪？但係想問你 claim 堂費喺度咧係點樣 claim 法？冇啊！我哋而家抗告，如果佢聽 claim 堂費係佢我哋俾佢官司費。你哋俾嗱，如果嗱我舉一個例，即係假設啦，如果佢揾個喺英國揾個咩超級大狀過嚟，嗰個大狀官司即係就司費係天文數字，你哋都要照俾啊！如果佢咁樣搞硬你，我寫文死硬嘅，如果咁樣再咁嘅搞嚟嘅，佢死硬嘅，唔死嘅。告我哋其中1、2個人，嗰2個人破產就咗啦。唔係，但係即係例如咧，好似過去啊，劉慧卿俾人叫瞓街興咧，其實就即係啲香港人對錢呢樣嘢好敏感，佢覺得屌你唔找數。咁但係你拉我去坐監咧，佢又顧同情，即係呢啲係香港人本身，我覺得係嗰個格好自然。但係你賠堂費嗰個，佢唔會拉你坐監喎，你唔賠堂費。但係佢俾人嗌瞓街興嗌咗10年。你會話冇錢俾啊？冇錢俾係啦，即係居安處嗰單嘢好多年前。佢撈尾都俾咗錢啦，佢喺街度都籌到啦。但係都俾人講嗰瞓街興講咁多年，即係又唔抵啊嘛。但係人哋係咁嗌，但係人哋即係咁講啊，話佢唔俾錢。好似佢示威瞓街。示威瞓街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咁頭先你講話連埋一齊唔交罰款，係咪好多年前試過即係類似嘅情況，就係集會嘅罪行嚟？佢有人幫你交。係啦，佢哋揾人幫你交咗。
係咪發生過嘅之前？唔係呢個我哋要同其他嗰啲人商量，唔係我哋社民連幾個人話事。阿華叔就講咗唔交㗎，係嘛？如果華叔唔交，我哋交都冇所謂嘅，起碼有個 icon 入去坐監，你咪判佢78歲就坐監咯。啊！你嫌嗰啲人遊行數字唔夠多咁，你冇所謂嘅，大家都我講司法同政治有時都分開嘅，係嘛？係咪？你咪試下咯，咪大家咪嚟咯。你即係你如果冇呢種即係犧牲或者付出代價嘅咩？嗱，而家我哋比民主派其他，我哋稍為着數啲嘅就係我哋唔錫身啊嘛，佢哋錫身，即係等於我哋提嗰個5區，即係總辭嗰個。屌，如果到最後你個個都話唔辭得，我哋揾3個，你揾2個得啦啩？咁佢都唔揾，咁佢就契弟啦嘛，已經係嘛？係嘛？咪大家鬥大啫嘛，而家係嘛？佢為咗保住份工喎，咁佢2012會輸撲街喎。我呢一幕3個辭咗，再補選我都係贏喎。OK， 2012我贏得你仲多喎，你咪計下數咯，政治就係咁噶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大家咪嚟計數咯。你而家有咩辦法咧？又係遊行啊、示威啊、靜坐啊，搞咗好撚多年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冇用嘅喎，我哋呢個建議係最 work 嘅喎，政府係最驚嘅喎。你睇下文匯對報大公報喐我哋，你就知啦。話我哋企圖綁架民主派，咁啊即係證明我哋呢個建議啱啦。佢應該好想我哋去綁架民主派。佢梗係唔想啦，大佬。佢就係唔想啊嘛，因為想個政改方案通過唔到噶嘛，大佬啊！你睇唔到咩？曾鈺成接受訪問已經伸出啲橄欖枝啦。佢話：如果中央即係唔中意嘅人都冇得參選嘅咧，呢個政改就冇得搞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而家放空氣話2012嘅政改方案過唔到噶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佢哋都喺度放，大家而家喺度搞緊盤算緊，所以我哋係一個焦點嚟㗎，話俾。不過呢個係下一個問題啦嚇。咁最低工資嗰度咧，即係我哋又唔係俾人跣一鑊嘅，當時係長毛即係誤判嘅嚇。咁你長毛誤判咗上咗身，咁我哋要幫佢咩嘅？即係你明唔明？我哋一樣要幫佢咩嘅？你即係唔可以話係嘛？即係咁解啫。但係之後變咗翻出就係你哋即係。而家去終審法院係要，所以我哋都有得拖。律政署有咩準則去決定去請啲咩大狀？譬如請個大炮嚟，譬如話係第2度請個大狀啦。佢有咩準則裏邊點樣請？我哋唔理佢嘅，我哋計自己呢邊。但佢如果揾到好貴嘅大狀翻嚟，你如果要賠假設輸咗，有冇喺立法會可唔可以揼佢揾到貴嘅大狀？係咯，可以揾。即係用另外一個行政途徑。點解嗰個而家咧就貴佢最近嗰個我哋輸咗嗰單。即係民間年代嗰單，佢真係喺英國揾最堅嗰個。係。我有去睇晒。但係英國最堅嗰個就唔代表最貴嘅。OK，英國啲最堅嘅大狀都唔夠香港啲大狀貴。呢個即係湯家驊之流。